我又嚟到深圳啦，然之後我今日咧去我大牙有啲痛啊嘛，我又去嗰間維港口腔，我哋依家係路口岸出發，go go go，地鐵過去 ，let's go。我哋到啦，然之後跟住佢嘅導航直接出發。我睇到啦，嗰度就係好方便，過個馬路。你好，我 book 咗楊醫生啊，1年前嚟過。你好，小姐，你 book 咗哦？OK，咁你呢邊請坐咯。好。係啊，我哋有紅茶、菊花茶，睇下你要飲咩？紅茶啦，唔該。OK，好，咁你手坐下咯，咁樣等到你。好，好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啊，呢度環境真係唔錯。你好，小姐，呢邊先飲杯茶先。好，唔該晒。我哋醫生到咗就叫你嚇。好，唔該晒。好。你好，呢邊請。好。啊，楊醫生好耐冇見。嚟，請坐。好，唔該晒。點咧？你嘅牙齒有咩唔舒服咧？我今日係牙痛啊。牙痛啊，係啊係咪有之前嗰一隻智慧齒咧？好似係即係入邊嘅大牙入痛。邊嘅大牙係咪？OK，我睇下你。呢個係我頭先影過下係邊。嘅，係嘅，我頭先都 check 咗你嘅 CT 啦。哦。咁我哋睇得到咧，對比你1年前其實你嚟過嘅嗰陣時，你嗰一隻智慧齒咧唔係咁痛咧，係因為佢仲未生出嚟。咁依家我哋睇片咧係啱啱好，佢牙齒比之前生得仲加多咗啲啦，所以嚟講咧係有機會會痛嘅。同埋咧太入邊啦，你可能清潔做得唔好啦，好容易攝住嗰啲殘渣啦、嗰啲菌啦，咁時間長咧就會發炎啦。所以嚟講呢一隻牙係建議你最好就係剝咗佢噶啦。呢隻係嘅。係今日可唔可以剝？今日可以剝㗎。你依家係咪有月經期咧，或者係食緊咩藥咧？有冇咧？冇。身體嘅情況都係還好呵。係。一陣間咧，我哋都係要量一個血壓同埋你嘅血糖，要確定咗你食咗早餐之後身體冇咩唔舒服啊，咁我哋先係可以開始剝牙嘅。好。會唔會肚痛㗎？一個你放心啦，1年前你都睇唔過我手勢啦。係啊，所以我今日就係嚟揾你咯。咁我哋咧剝牙咧係肯定係會打麻醉嘅，不過麻醉藥過咗之後咧，有可能性會有輕微嘅痛，呢一個都係正常嘅。我哋會開埋嗰啲消炎藥同埋止痛藥俾你。然之後咧咁，如果你到時真係話有咩唔舒服啦、好痛啦、腫啦，咁你就同我哋講，咁我哋都會幫你再 check 下嘅。一般嚟講情況都還好，唔使太驚嘅。好，順你啦，順你。OK。唔使緊張嚇，我哋而家慢慢放入去。咁你唔舒服啦，舉落手啦，好。你而家出緊少少力，有少少感覺係正常嘅嚇。攞出嚟啦嚇，有唔舒服你就舉咗手啦。你好，小姐，咁你今日剝咗牙，我同你交代下注意事項。你今晚翻去咧冇刷牙啷口咁快24小時，聽日呢個時候再刷牙啷口。咁我呢度俾啲消炎藥、止痛藥你。消炎藥嘅話就係每日2次，1次1粒。呢個係止痛藥，痛先食，唔痛唔需要食嚇。咁翻去咧呢度都有交代有注意事項，海鮮、牛肉、羊肉、蝦蟹嗰啲都冇食咁快啊，煙酒嗰啲都避免嚇。你翻去有啲血絲、有啲腫痛係正常，唔使擔心，慢慢會恢復。咁如果你翻去有咩唔舒服咧，微信同我哋聯繫就得啦嚇。OK，咁呢個係嗰個聖誕禮物送俾你嚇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唔該晒，放喺度。好。唔該晒。好。